醫生話出咗院咧，啲消炎藥都要定期食完。好。阿仔知唔知道我會去探佢？一早講咗俾佢知啦。我去揸架車過嚟嚇，等你唔好行咁遠。好。我到咗先 call 你。OK，唔該。傾兩句啊！又想嚟搶劫我啊？你批准我阿爸保外就醫，咪唔會再嚟多次啦。你都好意思，即係而家你打我唔死，要我幫你做嘢。我阿爸嘅心臟唔係咁好啊，加上我阿哥俾人謀殺嘅打擊，如果佢入邊有咩醫鬱嘅話，你認為關唔關你事啊？要嘅文件我準備好㗎啦，簽個字啊！要批准韓灰龍保外就醫，要法院院長盧法官至可以簽。盧維德啊？你冇睇新聞嘅咩？等你睇完新聞再講啦。哦，係啊，仲有樣嘢未話你知嘅喎，行家以後由我話事。昨晚西區長運道斜坡轉彎位一個交通黑點發生一宗嚴重車禍，司機被抬出後證實不治，經過確認，死者係新上任嘅法院院長盧維德。警方初步推斷係人為嘅失誤導致意外發生。想知道更多嘅消息，請留意而家新聞。長哥，唔好意思，我趕住開會。盧院長件事真係可惜啊！係，盧院長係一個好謹慎嘅人。呢單車禍發生喺佢身上，的確有啲意外。謹慎係好嘅，但係過分謹慎咧，會得危機手去判斷。哎呀，我真係好忙，你有咩下次再講啦。黃議員，唔緊要啊，佢唔飲嘅，咪請個第二個飲。係啦，全官啊，你有冇聽過盧院長處理嗰單舊城區地契案啊？以我嘅級別，我接觸唔到院長處理嘅 case。以你嘅資歷，好大機會接任院長呢一位啦。但我能力有限啫，如果唔係，我就唔會輸俾盧法官。至於地契案，亦都唔係我擅長嘅領域，我好難做到各方都滿意嘅裁決。都唔係啊，你處理石志陽單 case 都處理得好好啊。對社會有影響力嘅案件，我覺得你絕對駕輕就熟。院長任命係需要行政機關頒布。長官啊，我認為你絕對係眾望所歸嘅。你要做嘅就係接任院長呢個位，就好似舊城區發展咁啊，勢在必行，大勢所趨。黃議員，唔好意思啊，秦官啊，人齊要開會啦。唔阻你啦，長官，希望好快聽到你更上一層樓嘅好消息啊！為咗唔影響案件嘅審理，盧院長手上嘅案件呢，秦官你先接受先。至於院長嘅委任狀，好快出嚟㗎啦。對唔住，我想考慮下先。唔使考慮啦。如果唔係你上一次咁早退出啊，院長呢個位一早就嚟㗎啦。我覺得你真係實至名歸啊！我都係想考慮下先。而家係非常時期，任何人都唔可以入去。唔係我仔喺裏邊。Sorry 啊，陳官，上頭落咗單，唔可以放人入去。長官，防暴已經入咗去，騷亂已經平息咗，有囚犯受傷，但係未知你個仔情況。我想見下我仔，我入去同校長傾一傾先。放心，你嘅事我一定擺喺心裏。同座，等我消息。黃議員，我要見獄長啊！黃議員係懲教局監察委員會嘅委員，你冇權阻止佢。快啲啦！你跟我過嚟啊！要黃議員你咁夜走過嚟，咁大件事我梗係要趕過嚟啦。我係監察委員，監督係我嘅責任嚟嘅。唉，都係嗰啲黑社會分子喺度搞事，我處理好噶啦。以後我會再睇緊啲。獄長啊，我對你有信心嘅，但係法院院長唔係咁放心啊。佢有咩唔放心咧？我可以同佢解釋。
你同佢解釋，不如俾佢親眼見到佢個仔冇事，更加有說服力喎。佢個仔秦一圍，佢阿爸唔係法官咩？佢係法官，但係好快係新上任嘅法院院長。一圍，你點啊？受傷啊？點解咁多血嘅？唔係我啲血，冇事。冇嘢啦，你唔頂得住？你點樣可以保障到囚犯嘅人身安全啊？我保證日後交佢監管。獄長啊，我有個提議，唔知合唔合適咧？即係好似秦一圍呢啲咁肯改過自身嘅後生仔，其實都唔應該擺喺個大倉度啊！大倉品流複雜，好易學壞噶嘛。有冇機會轉佢去四人倉？個刑罰又輕啲，年紀又差唔多，最緊要秦官放心啲啊嘛。好提議，就照呢個意思去做啊！一天都光晒啊！所以話咧，冇問題解決唔到嘅。因為今次嘅事，多謝晒你黃議員。秦官啊，聽講院長嘅委任狀差唔多到，係咪去預先恭喜你？可唔可以遲啲先講？因為我啱先出院，身體狀態又唔係咁。咁秦官啊，你都要保重喎，最緊要身體健康，你最要照顧你嘅仔嘅。點啊？冇嘢冇嘢，新嚟嘅兄弟，我哋會照顧好嘅。你份呢張台校晒光，校晒空氣。好啦，使唔使請你坐啊？坐啦。阿烈哥交代落，叫我哋好好睇住你噶啦，唔好俾你老豆擔心啊嘛。細路仔嚟嘅，慢慢嚟啦，係嘛？做咗事為咗兩個市民啊！恭喜你啊，秦院長！值得咩？你第一夜着上件法官袍，就同自己定下目標。我配咩？你希望有法院院長賦予你嘅權力，更加能夠捍衛法治同埋公義。你係一個好嘅爸爸，我信你仲係可以守住自己嘅初心。真係可以。院長，準備上 court 啦。咩啊？我哋準備上 court 㗎啦。法官大人，根據控方供稱，呢份地契係100年前過渡政府所頒發，永久生效。法官大人，首先呢個係事實，其次地契規定舊城區所有關於土地嘅決議一定要得到全體居民嘅同意，過半數支持方可以推行。我太公當時都有一份政府頒發嘅任令，話我哋家族嘅男丁可以世世代代世襲司法部長嘅職。之但係咁喎，喺今時今日，一張又爛又殘嘅紙，可以代表啲乜嘢啊？辯方律師明顯係唔尊重原住民嘅歷史憑據。根據憲法第145條第2款嘅規定，只要係根據原法律效力取得嘅檔案、證件、契約及其所包含嘅權利同義務，喺唔抵觸本法嘅前提下繼續有效，受到現時政府嘅承認同保護。我唔係質疑憲法，而係有人利用呢份地契嘅為名合法性。係人都知舊城區犯罪率高企，幫派橫行，居民真係可以公平投票咩？定係俾一班有犯罪紀律嘅人所控制住啊？你講乜嘢啊？
我你講多次，我俾你講多次。係，唔好侮辱我哋舊生居，跟住行雷劈死你！你而家人身攻擊啊！我以區委會主席嘅身份告你毀謗啊！告你毀謗啊！你識唔識法律啊你？我寫單底度啊！死啊你！肅靜，注意法庭嘅紀律。辯方律師，注意你嘅措辭。係，法官大人。控方律師，你係咪仍然堅持你之前嘅主張？法官大人，我再重申一次，我代表我當事人拒絕一切替代方案，拒絕賣出土地。唔賣，多錢都唔賣啊！本席宣布暫時退庭，再開庭嘅時候，本席會根據現有嘅證據進行裁決。退庭。我係法官，唔係神仙。構成區份地契係具法律效力，我都係睇證據判案啫。我睇唔到有咩辦法可以改變呢個判決。長官啊，你唔好同我玩呢啲遊戲啦！你嘅價值喺邊？你心知肚明啊！舊城區呢塊地我要緊㗎，就算你判唔到都要判。呢個係保住你嘅仔嘅唯一代價嚟㗎。睇下走到最後，送上祭壇嘅周九係你哋定係我？恭喜晒喎！新上任嘅法院院長啊！我建議你揾你個律師，以正常嘅途徑去提交，唔好再嚟騷擾我。上次俾你嗰份文件咧，問咗好多律師意見㗎，有埋醫生嘅診斷證明，所有程序合法正當喎。保外就醫唔等於放監，如果佢出嚟搞震嘅話，一樣可以掟翻入去繼續服役。冇錯，你係有權申請，但係法院批唔批都有一定嘅程序。冇問題，反正我阿爸都轉咗單人倉啦，些少時間等得嘅。亦都恭喜晒你個仔啊，轉咗去4人倉喎。你放心，會有專人好好地睇住佢。快落晒啦！林姨啊！幫我執阿爸啲嘢啊，跟住聯絡醫生，準備同阿爸轉院啦。佢保外就醫批咗啦。時間問題啫。好啊，我準備下。李少，有嘢咪講啦。如果龍爺知道佢保外就醫係同殺死江少嘅兇手交易換翻嚟，龍爺會點諗？嗱，佢點諗之後再算。最緊要嘅係佢人可以冇事出翻嚟。你放心喎，我只係擔保法官個仔四肢健全，其他啲嘢我理唔得咁多噶啦。韓飛龍申請保外就醫，法院居然批咗。秦宇佢原審法官，佢冇反對嘅咩？係秦宇親自批嘅，佢係法院院長啊嘛，當然有咁嘅權利啦。佢竟然對惡勢力低頭，究竟發生咩事啊？佢除咗係一個法官，仲身為孕婦。佢之所以變到依家咁樣，應該就由佢個仔開車撞到韓江開始嘅。咁樣就可以知法犯法㗎啦？有證據咩？我一定會查出嚟嘅。會上，我要復職。唐幫辦，揾我有事啊？巡官審案審咗咁多年，應該好清楚咩叫羅卡定律咯。犯罪心理學家認為喺犯罪現場，罪犯可能會攞走一啲嘢，
譬如係一條人命，但係同時間亦都會留翻低一啲嘢，呢啲就係佢嘅犯罪證據。而家揾唔到，唔代表佢唔存在。雖然我而家揾唔到，但我一定會繼續揾。唔好意思，我趕住翻工。係喎，唔記得恭喜秦官你添。你而家係法院院長喎。不過人在做天在看，審判從來都唔喺我哋自己嘅手入邊。陣間我要去差館。啊？點解啊？我哋嘅車俾人揾翻。揾翻？你將架車揸去邊啊？總言之，我哋唔見咗架車，報咗警之後，而家揾翻啦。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唔使擔心。佢哋揾到架車，咪知道係我咯。佢哋只係揾到架車，冇話架車撞到人。食埋你早餐，我車你翻學，照平時咁得噶啦，唔使驚。你食住先，我再嚟翻。賴嘢啦！架車俾差佬扣咗。我知，差館通知咗我。佢哋點解要揾你啊？架車係你㗎。佢哋點解要扣起我嘅車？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佢叫馬山寶，係我表妹個仔嚟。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嘅車啫？你點解要劏咗架車啊？點解架車會係失車？喂呀，你唔好問我點解啦！我揾得你幫手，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你話俾我聽先，佢哋點解要扣住我嘅車啊？唉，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佢係撞啱戚長榮同韓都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咁咪斷正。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可以點啊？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佢有冇前科？住得舊城區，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佢係個好仔嚟嘅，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我揾個律師俾佢。佢而家咁嘅環境，咪應該要揾法律咩？周樂明律師，以前係我啲學生嚟，佢會搞得掂。佢收幾多錢㗎？你好，周樂文律師事務所。喂，樂文啊，師傅，揾我做司機啊？我橫掂得閒，呢度水靜河飛啊。唔係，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真嘅？係啊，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曹先生？係，曹威爾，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師傅啊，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 如果有啲咩問題，你會幫我噶嗬 ？OK， 當然啦，如果你有咩問題，你隨時揾我。師傅，拜拜。OK 啦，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仲有，你最緊要通知你表醫生，律師未到之前咩都冇講。呢啲你識噶啦，係咪？我知噶啦，咁我走先。秦官直接去法院，車我個仔翻學校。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小心揸車。知道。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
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傷者仍然危殆。撞到人不顧而去，都唔知啲咩人啊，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唔怕俾雷劈嘅咩？停車！嚇！阿爸，呢度有巴士站，我想搭巴士。停一停車。冇事啊嘛？直接去差館。好，知道。先買個收音機。尋晚單嘢點睇啊？咁啊，爭女、爭話事、爭地盤呢啲，對於社團嚟講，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係嘛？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嗱，韓灰龍而家入咗去踎啊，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咁但係韓灰龍稱霸咗咁多年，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而且會好麻煩。而上邊講求嘅兩個字嘅啫，穩定。咁冇嘅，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放佢出去睇我個仔，等佢下下火，係嘛？之後啲嘢慢慢傾啦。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但係韓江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報告大 Sir， 尋晚2個黑幫持械勾鬥，多人受傷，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唔使審啦，全部放人。放人？我哋尋晚查咗。呢個係命令，唔識聽人話。出去嗰陣，閂門輕手啲，係咪啊？喂 ，OK 喎，佢頭段同後段。Yes sir。巡官你真係好彩啊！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一架都揾唔翻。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嚟睇下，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就要 mark 翻低。報失之前冇嘅。咁你簽個名。例行公事嚟嘅啫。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無牌揸大膽車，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得㗎啦，有冇帶車匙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我有。啊，巡官啊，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好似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隨時出聲。法院聖地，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我盡力㗎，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唔該晒，拜拜。巡官，攞翻架車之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安全第一。唔該。做咩事啊？放鬆，跟住有節奏呼吸。好啲未啊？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行啦！教練，我唔記得帶 notes， 我走先。咁你可以想象到啦，唔該你喺度，出面幾亂，係咪？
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揾頭杯啡先啦，龍哥，俾啲時間我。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乜嘢都未肯定，好嘥嘅。胡 Sir 啊，上頭有咩指示啊？將尋日拉翻嚟嘅人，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全部放走晒。咩話？拉咗3000人翻嚟，又傷人又刑毀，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你而家要我放人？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胡 Sir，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佢哋話以和為貴，唔想節外生枝。唔好意思喎，石 Sir， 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過嚟做咩啫？韓灰龍個仔係人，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哇！咁你咁講啊，韓江咪仲抵死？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我知你實嬲啊，喂，但係講好咗噶嘛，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係咪啊？嗱，不過話分兩頭啊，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咁我想請問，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定係公私分明咧？我咁講咧，意思即係話，只要係咩燈湯你，咩都得。老地方店。巡官，仲有半個鐘開庭噶啦。仲有啊，我想講，審官佢嚟咗。我退咗休噶啦，唔再係法官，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自己走咗上嚟嘅？咁即係我錯咗啦吓，我使唔使第日嚟過？冇事啦。啊，咁我翻出去先。做啊，揾我有事啊？架車俾人偷咗，
點解唔話俾我聽啊？架車係俾人偷咗，但係而家揾翻啦，費事驚動你啊嘛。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家陣要運輸署通知我先知。Sorry， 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你唔好忘記，蘭蘭嘅死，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喺我上庭之前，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我淨係擔心啊，維維啫，你個工作又咁忙，架車俾人偷咗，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維維佢 OK 嘅，架車都揾翻啦。我真係趕時間，我哋再傾好嘛？Madam， 問唔到啲咩？嗰個僆仔死都唔肯講掂，舊城區人嚟嘅，有底，偷過車，似係戚長明啲人。我係諗極都諗唔明，通街都係車可以偷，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繼續問咯。喂，同埋我律師嚟咗喎，等咗幾個鐘㗎啦，你想我拖下佢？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俾佢見啦。好啊。Madam， 現場報告有發現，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但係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先至可以確認。你係話日本車？再加上有碰撞痕跡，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Yes, madam。有警察嚟咗學校，我走咗啊！係，喂，你好，係，我係後生家長嚟嘅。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唔知發生咩事咧？哦，失事報警，好，唔該晒。係，巡官，唐寶馬嚟咗。唐寶馬咩事啊？巡官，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但傷勢都好嚴重下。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佢一定好得返。阿爸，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其他嘢你都唔好理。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一定係戚長為佢哋做㗎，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除咗佢哋，冇人夠膽咁做㗎。你做翻自己中意要做嘅嘢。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佢醒翻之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阿爸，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我只係想話你知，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佢都係我阿哥啊！我去嗰度睇過啦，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交俾林姨，佢知道點樣做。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我唔信佢哋啊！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
你知唔知點解我盡量唔俾你插手？係以防萬一啊！我有2個仔，我都要留有口嚼㗎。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等我坐監？後港好多嘢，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車頭燈換咗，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係，因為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我見佢唔影響揸車，咪諗住假日先拎去。喺邊度整㗎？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喂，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好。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全官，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個疑犯認咗啦咩？冇，佢乜都冇講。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俾鑑證科做嘢，取證、化驗、核對，包括車上面嘅刮痕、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將車匙交俾我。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需要幾耐到？放心啦，我會同佢打聲招呼，叫佢哋快啲。係長官，頭波板，哇！又相見合璧，呢次又邊個謀你咁唔好彩啊？巡官咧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仲有警隊支持，民意又爆晒燈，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勞管你謙啫。誒，唔阻你哋啦，相見合璧。巡官啊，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我可以幫你告佢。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如果你唔出聲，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唔使啦，我唔想惹其他麻煩。你仲有其他麻煩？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如果係嘅話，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唔係接受調查，係協助調查，幫我哋翻去認英刑個犯啫。今日凌晨時分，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僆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10幾個傷，3個危殆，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又唔知要死幾多人。你又可以點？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將佢繩之於法，俾韓灰龍一個交代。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如果唔係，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但係因為未成年，所以輕判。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你今年18歲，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例如你屋企嘅環境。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佢話佢好擔心你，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
你阿媽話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有3個細佬妹，阿爸又走咗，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我需要你話俾我聽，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我係你嘅代表律師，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你要記住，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而我就係你嘅律師，明唔明白？巡官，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正式入紙申請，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我一樣可以做到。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越早解決呢件事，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巡官，麻煩你一次啊，好嗎？咁樣辦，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仲有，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我唔想騷擾到佢。完全明白，巡官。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何款龍，你會有啲緊張，但我向你保證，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你陣間幫手望望個犯得㗎啦。哦，我哋而家去緊認人房係嘛？當然啦，嗰間房個犯見唔到你，放心。嗯。高華，你唔好話我行啊！我冇偷車啊！你唔好話我冇偷車，講啦！我冇偷車，仆街！你唔好話我啊！你唔好話我啊！仆街！真係冇偷車！你唔好啊！仆街！唔鬆手！再咩度？再巡官，俾佢走！唔好意思啊，巡官，冇嚇親你啊嘛。冇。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真係好唔好意思，我送你落去。嗱，維維啊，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你知唔知係咩事啊？阿爸同你講咗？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點解會俾人偷車咧？維維啊，你以後有咩事咧，你要同婆婆講㗎，知唔知啊？嚇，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婆婆，你唔好再講啦，我走先啊。維維。其實頭先個僆仔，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佢拒捕，都只不過係偷車啫，都要咁重手啊？巡官，佢唔係普通嘅僆仔，佢係嚟自舊城區。上個月啫嘛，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而家仲瞓緊喺醫院，揸住架偷翻嚟嘅車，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換著係你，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
對付犯罪分子一啲都唔可以手軟。停一停車，唔該。因為，唔好走，差人後邊，差人，唔好走。阿爸，警察揾到你學校啦。我問過㗎啦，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㗎，唔使驚啊。不如俾佢哋拉我啦，咁你都唔使煩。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韓飛龍會放過你咩？會放過我？嗱，你大個仔㗎啦，你係咪想報警先？而家警察就喺後邊，你有嘢講嘅，想同佢講嘅就講，你同佢講啊，嚟啊！秦一偉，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你係咪有嘢想講？冇嘢啊！都咁大個仔啦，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㗎喎。後生仔係咁噶啦。上車。法官大人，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並且喺審訊嘅期間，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法官大人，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而家故意提出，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法官大人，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辯方律師，我會駁回你嘅要求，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訊息。唔適宜喺庭上公開。法官大人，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本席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到時重新開庭審訊。呢7日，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不得取保候審。咩都唔好講，你唔會有事嘅。點解要拘留佢7日？你又話佢好快可以返到屋企嘅？陳女士，俾啲時間我，請你相信我。Madam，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
點解唔直接交俾重案組嘅？龍哥信唔過佢哋，咁信得我過㗎？我信你。喂，喂，巡官，唔好意思啊，又搞到你。哦，唐伯伯，請講。我要通知你一聲，你嘅車需要被暫時扣押，因為發現報告出咗，證實咗你嘅車就係撞到韓江嗰架車。好，我會全力協助調查。